過到嚟都未有時間去 settle 好好，即係享受呢個英國嘅生活就已經離開啦。即係好多嘢都未去玩，好多地方又未同佢去啦。日日都好忙，冇乜機會，即係冇乜時間將件事放低，同埋點會真係完全放得低有時呢啲嘢。因為最重要係女朋友從來冇反對我跑步啦，亦都好支持我去做呢個運動嘅。唔係嘅，呢幾年先正式開始跑嘅，係啦。咁女朋友亦都好唔反對啦，係啊，因為成日都掛住跑步，都冇乜時間陪佢，而家都係啊。Cody 一家4口移民英國接近3年，太太 Erica 2023年發現慢性口腔癌，喺 NHS 做手術、電療、化療之後康復，不過癌症復發，不幸喺舊年10月離世。我覺得嚟得英國嘅香港人都遲早面對到呢啲問題，咁啊，我就比較早啲啦，咁啊，以即係有經驗嘅就向啲其他人即係 share 分享啲經驗啊，好過到時即係拿手唔成世啊嘛。呢度 NHS 都好照顧，好即係所有由頭到尾都照顧晒，跟晒成個療程去做，咁所以都冇諗過翻去嘅。咁之後復發就冇諗過咁突然啦，咁復發亦都病情都惡化得幾快，咁就算想翻去問多個意見都冇機會啦。基本上喺牙醫度見到個傷口，咁啊發現咗，牙醫就直接寫轉介信就叫NHS 醫院 follow up。第2日就收到電話同2-3日收到信，就已經第二個禮拜安排咗去抽組織啦。咁抽組織又係1個禮拜到就去睇結果啦。結果唔好彩啦，咁啊已經直接再安排手術，見醫生，見口腔部嗰個即係Max Vet 嘅顧問醫生啦、主刀醫生啦，咁啊之後嗰啲幫手負責康復嘅醫生啦、腫瘤科嘅醫生啦，咁即係唔同醫生去開會去一齊去睇下點樣之後個治療係點咯。咁基本上由發現到做完手術係個半月到啦，個半月做完手術啦。咁啊之後就接住個幾月，差唔多2個月嘅電療同化療咁啊，即係其實已經基本上喺做手術之前已經安排好晒所有嘢啦。咁啊所有嘅掃描啊、PET scan 啊、MRI 所有都安排好晒咯，係。即係好多香港人都會擔心 NHS 呢邊嘅服務唔夠完善啊，或者唔夠周到。你係咪？有時驚溝通唔到嘅，都正常。咁佢都有翻譯，我哋都遇過一啲香港人幫手做翻譯嘅。探病時間咧係咪都好 flexible 㗎？探病其實呢度基本上即係我太太嘅情況啦，咁啊基本上每朝早9點鐘會有醫生嚟巡房。咁個醫生咧就總之你留喺度，你有啲咩想問佢，你可以一直問到你唔想問為止。我太太喺 WhatsApp 俾我，就叫我入埋一齊聽啦。咁我所以就9點鐘你去到，咁啊正式時間就係10點至到夜晚8點。咁啊就算中間唔使斷嘅，咁啊人數佢就話限2個。咁但係佢都好通用嘅呢啲，基本上咁啊小朋友唔好太嘈啦，最緊要嚇。咁佢都俾我哋帶小朋友去陪下媽媽咁樣。夜晚佢哋都好鼓勵，或都好歡迎家人嚟陪病人嘅，即係可以陪過夜咁樣。可以嘅，
咁尤其是太太第二次復發入院啦，咁好多時即係間唔中我都會陪通宵或者陪得比較夜啲嘅。咁佢直頭係問我肚唔肚餓，要唔要食嘢啊？佢有餐可以俾我食嘅。咁有幾次就陪通宵嘅時候，佢就問我你就咁坐啲硬凳好辛苦嘅喎，我攞張可以瞓平嘅梳化床俾你啦，咁即係梳化凳俾你啦，咁咯，係啊，佢哋好唔介意啲家屬喺度長時間陪啲陪屋企人，即係陪病人咯，尤其是可能比較病重嗰啲咯。大家都知道癌症治療係一個幾花費嘅一個治療嘅程序。NHS 個部分需唔需要俾錢？冇俾過錢嘅，基本上掃描啦、抽組織啦、手術啦、手術之後嘅藥物啦，所有嘢都係冇俾錢嘅，即係唔使錢嘅。基本同埋就算連餵食嗰部機，佢會提供埋。咁佢調嗰啲營養奶啊嗰啲，佢基本上每一個月或者每2個禮拜就要寄一批過嚟，係有多添嘅，即係完全唔會擔心呢樣嘢。因為我知道香港係要俾錢嘅，香港要自費嘅，好多啲營養奶啊、營養餐啊嗰啲。係啦，走之前其實醫院有好多唔同部門嘅人去病房同我同太太傾偈啊咁啊。佢哋會問下我哋屋企情況點啊，即係如果太太出院翻屋企嘅話，要添置啲咩儀器啊，佢哋就會內部去安排啲床啊，安排啲類似醫療儀器咁嘅喺屋企度，即係可能如果身體弱嘅話，需唔需要喺個廁所加啲扶手俾佢咧？佢哋都會睇到問到咯。頭先你有提過就係 Erica 媽咪都有需要過嚟呢度幫手照顧下 Erica 同埋小朋友啦。喺中間 NHS 係咪都有幫過一啲手咧？有，尤其是係第一次做手術之前，咁我外母就翻咗香港，要短時間再翻嚟，因為佢嗰陣時未申請 BNO Visa，咁佢好驚入境即係英國嘅入境。海關唔俾佢入嚟啦，因為短時間來回啊嘛。咁啊，我哋都好擔心。咁啊，我哋都同醫院講。咁因為醫院呢度 NHS 對於癌症病人，即係我 case 係，即係我嘅情況係有一個護士專門係跟進癌症病人同埋家人嘅需求嘅要求。咁我哋就同嗰個護士講，咁個護士就揾咗顧問醫生去寫封信俾我外母，咁帶住入境。咁我相信亦都係嗰封信入咗去個海關系統嗰度。咁當我外母嚟到英國嘅時候，一個海關個關員可能同時間見到有封咁嘅信，咁佢都好 nice 咁，即係由個關員嗰個台個櫃位行出嚟攬一攬我外母，咁啊Are you OK 咁樣，要唔要有啲咩事要 support 就要同任何人講啦，咁樣咯，去支持佢咯。公司知道我太太臨走之前就俾咗半年嘅時間，咁我去處理太太嘅事同埋處理屋企啦。咁啊預咗我一半嘅工作量或者一半嘅成績嘅啫，咁但係都出翻十足嘅糧嘅，係啊。我都好多謝我公司嘅，咁我都同我即係同公司嘅上司啊，好多同事話呢個公司係我第二個 family 咯，其實通常隔個禮拜都會嚟一次，有時自己有時同埋屋企人同埋小朋友啊。通常有時 weekend 就通常朝頭早會，因為我係好早起身嘅，咁啊早啲過嚟整一整理下，跟住就翻屋企等啲細路仔起身咯。你嚟到會同 Erica 講乜嘢？
喺心裏邊講啲嘢咯，又好難講話講啲乜嘢咁啊。總之將佢呢個地方盡量整靚佢俾佢咯。我見有個信箱咧係有乜用？俾小朋友過節啊，或者有啲或者啲畫想送俾媽媽咧，就可以放入去咯。咁原本係純粹一笪泥嚟嘅啫，咁自己掃翻平笪地啦，又係去啲鋪頭買一張人造草，自己界翻鋪翻落去，圍住啲石就紮住嗰邊咁樣咯。咁整翻似一個花園嘅地方俾太太咯。咩花佢都中意嘅，係啊。牡丹、太陽花、劍蘭，呢度英國有夏天又成日可以去啲花嗰度剪花咧，咁佢又好中意。即係處理完 Erica 嘅身後事啦，佢離開咗啦，咁你哋嘅心情都未平復噶嘛？其實 NHS 會唔會都有啲 service 係可以繼續支援你哋？佢有啲喪親嘅服務啦，咁尤其是俾小朋友啦。喺嗰間 City Hospital 隔離亦都有一個 Maggie's 嘅機構，咁專係係俾癌症病人support 佢哋病人同埋家屬嘅。阿仔知道咩事嘅，阿仔都好傷心，好唔開心。咁但係呢度嘅文化就調翻轉咯，就盡量同佢提多啲媽媽以前嘅事。提多啲媽媽好掛住佢哋，即係好錫佢哋，去做一本紀念冊或者做一本相簿，係俾小朋友佢哋去掛住媽媽就可以揭，即係去睇佢咯。咁佢哋就直頭有好多小冊子啊，好多資料性嘅嘢，去點樣去同小朋友講啦，同小朋友解釋咩係癌症，咩係化療，咩係電療。就算連咩係親人離世點樣去面對，即係佢哋都有 support 嘅。可以安排到去一啲 one to one 或者 face to face 嘅傾偈嘅 consultation 㗎嘛。去睇下小朋友有冇啲心理接受唔到啊，成咯去開解咯。亦都有啲唔同嘅 Parents Day 或者 Children's Day， 俾啲小朋友，即係唔同家庭嘅小朋友去互相認識啊，去互相 support 咯。係啊，嗰陣時我都好彷徨，我唔知點算點啊，不停咁喊佢哋喺嗰度。Maggie 佢都同我講係一個真嘅男人係會喊嘅，就係啱同中國人好相反咯。喺太太離開呢件事上面咧，其實都嚟得好急啦。喺即係你作為一家之主，其實你自己都要去管理自己嘅情緒，但係當然你細路啦，亦都有老人家喺度。其實你自己有冇一個空間去整？夜晚間房嗰度啦，喺夜晚間房度望住啲結婚相咯。太太走咗之後，咁我同我外母都好難過，好唔開心，即係好耿耿於懷。點解會咁樣病？點解我哋察覺唔到啊？點解醫生會察覺唔到？永遠即係一個死者家屬永遠一定會諗呢樣嘢。咁我有一日係收到腫瘤科醫生嘅慰問卡啦。咁我都send 翻 email 俾嗰個跟進癌症病人 case 嘅護士啦，同埋個主治醫生。我哋都仲好唔開心，好介懷。咁點解我哋唔早啲揾到個原因咧？個醫生同護士就係安排咗喪禮之後我諗3-4個禮拜度啦，咁佢哋安排咗喺 Maggie's 嗰度book 咗間房咁咯，即係重新由頭到尾去解釋翻成個病點樣嚟，佢哋做咗啲乜嘢，去講一次俾佢聽咯嚇。
咁即係幫到你釋係啊，即係幫到釋懷嘅。咁太太嗰陣時個情況，因為好多唔同嘅疊加埋一齊，因為佢係口腔做個大手術啦，咁吞煙會有啲有時會吞煙會落錯格嘅，咁可能會容易引致個肺炎啦，好似啲老人家食嘢落錯格咁樣。之後復發現佢個背脊痛，咁做過好多 scan， 做過好多抽組織，即係就算醫生嗰時抽咗抽咗3大支嘅組織，佢就攞翻晒個 report 出嚟，係我哋化驗咗3支，都喺嗰個腫瘤復發嘅腫瘤揾唔到有癌細胞嘅嘢。佢哋開頭都覺得應該唔係一個癌症復發嘅問題，但係佢哋估唔到係嗰個癌細胞轉移咗去個肋骨嗰度，係啦，而個肋骨亦都突然之間惡化，佢 destruct 得好快。佢話係原本係早3個禮拜個肋骨係冇事嘅完全，咁3個禮拜之後個肋骨直頭裂開，話係裂開咗好多破損嘅嘢，咁所以就話背脊係啦，嗰陣時就話背脊痛，咁再加埋即係個肺容易感染啦，即係身體弱啦，咁好多因為佢話個醫生話嗰啲掃描係純粹發現到你邊個部位有唔妥，但係唔可以肯定嗰個部位係因為發炎啦，可以係感染啦，可以係癌細胞活躍啊，佢哋係預計唔到嘅。咁佢哋都攞晒所有數據，攞晒所有資料俾佢哋睇。咁即係由第一日做嘅掃描到最後一次做嘅掃描就解釋啦，即係每一章佢同我哋講咁啊，等我哋去容易釋懷啲去面對到太太離世咯。如果呢棵全部都係玫瑰開滿晒嘅，哦，早一個禮拜。所以而家其實除咗翻工之外，任務就係打理個花園。係就係打理花園，係都佔好多時間其實。係啊，因為唔識啊嘛。啲花全部都係上一手業主種落去嘅，前人種樹啊。咁我純粹係淋水施肥咯，都已經開到好靚。因為我都仲有同舊業主聯絡嘅，咁要問下佢點樣處理啲花嘅。但係咪最可惜係 Erica 冇繼續傳播？係，因為開頭成日諗住佢可以出院，點都可以翻到嚟呢度自己屋企。冬天可能屋裏邊望翻出嚟，咁夏天可以喺出嚟曬下太陽。原本呢度又係有啲玫瑰山圍住離山咯，喺個凳嗰度。咁佢好中意，即係其實係太太睇中，係太太好中意個花園，係差唔多上年嘅7、8月度嚟睇，咁啱啲花又係開完咗啲花，咁冇估到咁靚咯。即係今年春天嚟到夏，即係春夏之間啫嘛，啲玫瑰又開晒。跟住而家嚟緊就薰衣草，所以 Erica 留咗一個好好嘅禮物俾你，係留咗個花園俾我打理啦。禮物啦咁靚。嚟緊你生活有冇啲咩 vision？ 有啲咩目標想做啊？同小朋友一齊啊咁樣。暑假會可能同佢哋去個小旅行啦，都喺英國入邊。係啊，暫時嚟緊1年目標係倫敦馬拉松啦。跑步又唔係上跑步上結緣嘅啊嘛，揸馬有求婚㗎。我跑完半馬就喺終點就求婚。係啦，跑完半馬，跟住就基本上係唔知過1-2個禮拜就去東京，我去東京跑全馬㗎啦。跟住就同大家即係方就同大家講我跑完半馬，跑完全馬，跟住就同佢跑埋下半世，一路跑落去。即係我太太冇跑步嘅，咁如果等你仔女大個咁我一齊
去跑翻晒嗰6大馬咁就好啦。咁可能呢個重新開始咯。呢個倫敦馬拉松。